OK， 好，大家好。咁啊，歡迎嚟到呢個，我成日都話想講蝦餅發小達嘅節目咯，係啦，即係爭啲講錯咗。咁其實今日大家係咪第一次上嚟啊？係。哦，第一次上嚟。哦，咁啊最好啦。係。其實今日咧，頭先我一開始個題目都講咗係交流會喎。係。咁啊，所以今日唔係淨係我哋兩個講。冇錯。係啦。如果因為頭先都未開始，大家都好似好多問題。係。咁其實調翻轉咧。其實我都有好多問題，即係因為真係串流咧，其實學你話齋做嚟做去都仲有好多問題，好多人會有發問。咁啊，所以我哋今日都盡量咧睇下大家有啲咩遇到想玩啲咩點去玩咧，咁啊希望大家都可以發問。咁同埋咧，我哋都會有啲真係實際嘅比較最好啦，唔係講嘅，淨可以玩到比較咁樣咯。所以今日就真係一個交流，我哋係互動嘅。咁咧，其實呢一張碟咧。我之前咧都係喺串流度聽過嘅，咁我有去，其實我係咧上一年咧喺德國慕尼黑展咧，見到幾間都播呢張碟喎，咩嚟嘅咧？咁啊跟住揾下先揾到，咦原來係依一個，同埋呢一張原來都係唔係新嘅，咁啊跟住咧翻香港咧，我反而揾個唱片公司，我話你揾唔揾到即係黑膠，咁啊真係揾埋黑膠添，咁啊所以呢隻碟咧就係嗰一次去完之後咧就喺串流開始發現，咁啊之後原來。揾到黑膠咪拼埋黑膠添，咁所以呢張碟我都想介紹俾大家，因為我覺得咧呢個咧試音咧相當之好嘅。咁啊，已經聽完呢隻歌啦，咁我都大家都想知道係有啲咩機開聲啊？咁啊，等阿 Ben 嚟介紹下咧，一定要講咩機開聲先。OK， 咁樣嘅而家部 Music Server 或者叫 Streamer 啦，咁其實就係部 Tyco Audio 部 Extreme Server 嚟嘅。咁跟住之後咧就一條 USB 線就飛落去 Total Deck 嗰部 Sublime 嘅解碼器度。咁即係呢個位。係。咁啊，依 set。因為佢係一個controller， 再加兩個單聲道解碼器，即係左右聲道咁樣。跟住由呢度之後就再去下面嘅 Total Deck 嘅叫 D1 Driver 嘅東西。係。你當係一個半前置嘅作用。呢個 buffer 咁。buffer 啦。跟住下面咧，即係後面依部咧就係部真係我部前級啦。一部 Bespoke 嗰部被動式嘅前級，咁就呢個係 Copper 版，即係銅牛嚟嘅。就唔係銀牛版，跟住就去一對 Westminster Labs 嘅一部，呢對細部嘅一對 Class A 100火嘅後級，跟住再喇叭就我自己設計嘅喇叭啦，係啦，你而家見到嘅喇叭。咁頭先如果喺數碼方面咧，有啲人未講到嘅就係喺我哋個包，我有普通嘅一隻家用貓塔，我就冇乜特別嘅隻貓塔，就普通 QLab 嘅家用貓塔，跟住就去。我第一隻有一隻 Switch 叫 Zayin 呢隻台灣牌子嘅 Switch 啦，跟住再落去又係由 Tyco Audio 出嘅嗰隻 Extreme Switch 啦。咁咧有一個後面嗰個環節就比較特別啲啦，佢哋咧就好 propose 大家唔用 LAN 線，就用一種叫 Direct Attach Cable， 叫 DAC Cable 嘅。咁就冇 HiFi 線賣嘅，通常佢哋就個頭咧就同平時我哋啲 fiber 頭一樣嘅啫，即係如果啲人會玩個光纖嗰種嘅光纖嘅嗰個插孔咧係一模一樣嘅，只係佢嗰條 LAN 線咧就直焊上去嗰塊 copper 嘅嗰塊嘢度，就唔係打頭嚟嘅。我哋啲 RJ45咧就係我哋叫做打線頭啊，打落去個 Telegana 又好，嗰啲 RJ45嗰啲頭係打頭嚟嘅，夾住佢嘅。咁佢唔係嘅，佢嗰條 copper 佢裏面嗰條線身咧。係直接要焊上去個頭裏面嘅 PCB， 跟住就插落去，跟住就直上噶啦。咁所以佢少咗一兩節環節嘅嗰個嘅 connector point 嘅。咁呢個就係佢哋好 propose 近年嘅 DAC 線，佢哋發覺咁樣特別正，而又保持到低頻。咁究竟快速 switch 好聲啲啊，定慢速 switch 好聲啲啊？快速嘅網絡好聲啲啊？嗱，因為我呢度裏面咧有啲唔同嘅廠家咧。佢哋有唔同嘅建議嘅，咁每一個人師傅，我諗每一個 designer 都有佢自己唔同想法嘅，我都冇答案嘅。依間廠我哋頭先聽嗰間廠咧，佢就建議行快速 switch， 行10 G 嘅，完完全全係兩邊嘅極端嚟㗎，即係英國葡萄牙廠佢哋咁樣睇法，依間荷蘭廠佢哋咁睇法。咁我就揀咗呢張碟咧，咁呢個咧其實我都未買。
碟嘅，咁啊嗰日聽到呢個哇好正喎，所以有時咧串流有呢啲好處啦。未晚都聽嗰時，咁我揀隻好短嘅咧，咁啊大家聽一聽咧，啱唔啱啊？呢個大提琴，呢個新嘅好後生嘅俄羅斯大提琴家。到底咧 whip 落去好聲啊，定係呢個串流好聲？係咪啊？呢個我第一淨係即係起碼我玩呢樣第一樣我一定要問先。可以播咗 local file 先咯，whip 嗰個版本先咯。whip 個版本先啊。係依個係應該係 whip 個版本。係啦。咁呢個就係串流嘅，係呢個 Cobus 嘅。好，咁啊問下大家啦，你哋聽你有咩結論啊？喜歡高頻嗰個，你喜歡高頻嗰度啊？明白。有冇啊？我中意翻嗰個，所以嗱。呢啲咧，亦都係咁講，真係咧，我覺得真係講自己聽感嗰時，亦都咁講。我其實我冇諗住 Cobus，我頭先側邊聽，我覺得啊 Cobus 都 OK 啊，出乎意料。我自己其實我諗住，我係嗱，琴日我真係冇比較過㗎，我真係問梁生，我今日同大家一齊聽。係佢就同我哋一齊聽嘅。我諗住初，我諗住 File 應該好啦。係。喂，頭先我側邊聽好似 Cobus 就唔錯喎。Cobus 我覺得透啲添。係咪啊？係。如果講透明度，我覺得 Cobus 個透明度仲透啲添。係啦，係啦，係咯，所以有時呢個真係我都有時真係大家要一齊坐低 A/B 比較啦，先知道咯。同埋頭先，所以我問你用咩 setup 去 rip 碟嘅？哦，我哋有呢個冇問題啊。OK，我哋用 Pioneer 12JX 嘅。我都係。係，我用12JX 就駁落去部 PC 度。咁嗰度都有，嗰部 PC 都有做 LPS 嘅。咁部 Pioneer 12JX 我都有做 LPS 嘅，有做 pre-ripping 嘅，即係可能抹一抹 CD， 即係普通嗰啲 CD cleaner， 抹完之後跟住就做除靜電啦，再做消磁啦，再擺落去個 tray 度啦。除靜電器咧，除靜電嚇，就噴一噴嗰個 tray 嘅，係啦。點解咧？因為個 tray 本身係膠噶嘛，你一邊嘅時候，其實嗰個膠碰吉其實就已經起緊靜電啦。所以通常我會臨將隻 CD 擺到拎出嚟之前，因為仲有依邊有30秒，咁我就拎起個嘢會擺吹一吹個 tray。吹埋啦。部 PC 加唔加地盒係好影響嗰部最後個 wave file 把聲，同埋嗰個 wave file 之後嗰個 signature 咧，即係嗰把聲嘅性格咧。一路都 carry 住嘅，即係譬如假設我加咗個地下把聲係個中頻好微啲嘅，你個 wave file 擺落去邊度，你抄翻俾你個 friend 播咧，個中頻好微啲嗰個 signature 咧，都係 keep 住嘅。即係買少啲碟，淨係俾我幾廿蚊一個月就已經可以。起碼你唔係啊頭先好似唔係，當然啦，中意read 碟都可能係一個樂趣嚟嘅。DSD 就冇辦法啦，你串流串唔到。係啦，咁啊只能夠揀選翻係真係你 whip 碟。咁佢whip 咗做 DSD 64，咁就係最簡單啦。咁應該係最就而家試埋嗰個咯。可以啊，可以啊。因為呢個係呢隻。咁啊，但係而家呢個咧就琴日喺度 whip 嘅 DSD file 嚟嘅。因為咧串流個版本係 PCM 嚟嘅，所以因為串流 Cobus 係冇 DSD 64個版本，所以正常嚟講 PCM 係會同 DSD 有6dB 嘅差距 gain 嘅分別嘅。OK，個錄音本身通常 DSD 同 PCM 係有分別，所以我縮一塞細聲就先至叫你再 play。而家 play 得未？幾多啊？
就係依隻碟嚟嘅，咁啊琴日攞嚟 rip，咁啊有冇結果啊你？我喺依邊我冇結果，有冇結果？我呢邊我覺得接近嘅兩件事。接近嘅。你哋講，我因為我坐喺後面。第一個咧就係第一個就係花柳，第二個就係串流。今次咧花柳啊，係咯，我都覺得好似係花柳今次啊。我冇今日，所以我都覺得有時真係可以 DSC 又當然啦，花柳。有少少唔同嘅地方係咩咧？頭先嗰個，而家我哋播嘅第二個串流個版本係16:44嚟嘅。係啦，即係普通 CD，簡單嚟講係 Qobuz 裏邊嘅普通 CD format。係。咁之前第一個嗰個本地檔案咧，就係我哋 whip 定嘅嗰個 DSD 64嘅嗰個 DSF 檔嚟嘅。呢個 statement 佢嘅好處就係方便啦。whip 嘅時候，佢本身就裡面所有嘅 whipper 都已經行晒 linear power supply，唔使我喺出邊又要不斷去搜羅唔同嘅嘢，去刮咁多嘅嘢，因為嗰件事其實好煩嘅。你每樣嘢，譬如嗰個幾千蚊，嗰部個 LPS 就話5000幾蚊，跟住佢急埋嗰度，可能已經搞咗又好幾萬咧，先至開到個壇。啱，明你意思？即係變咗而家依。其實呢啲咁嘅機咧，係啦，就已經有晒啦。咁佢亦都其實嗰個嘅whipping 啦，已經做晒所有嘅線電啦。咁同埋佢哋嘅嗰個幫你揾晒 metadata，亦都好少會有甩名。我哋叫做揾唔齊啲 cover art 啊，或者係嗰啲嘅歌名少嘅。咁通常呢啲嘅 solution 佢哋都比較 complete。如果調翻轉頭，好多時我用 DB Power M 嗰個軟嘅 whip 咧，有個小問題咧，就成日都出怪獸碼。OK。我成日都會有時咧。因為佢揾嗰個 metadata database 嘅時候，可能啲 locale 即係啲字碼嘅問題啊，追住成個 whip 完之後，我擺翻去個 wound 裏面咧，就出咗一堆嘅怪獸嘅。我到而家都係因為可能係因為繁體中文、簡體中文，或者尤其是我哋中港台嘅曲目係好明顯嘅。英文就當然冇呢個問題，即係英文係基本上係冇嘅，係冇嗰個話中港台嗰啲出怪獸嗰個問題。咁 let's say 我而家真係將啲歌啦抄晒落呢度裏邊 hard disk 啦。咁我第時我想將啲嘢拎翻出嚟咧，咁啊點有冇辦法咧？可以嘅。咁其實佢都好似一部家中嘅 NAS 咁樣咧。你係可以透過屋企裏面嘅網絡，將裏面嗰堆 WAV file 或者 FLAC file 咧，直接抄翻出嚟。係啦，即係當然佢有備份嘅 procedure。咁當然但係因為你都會驚佢啫。喂，我抄咗1000，我 whip 咗1000隻碟，辛苦，突然間佢哋 hard disk 焦咗，咁我哋點算咧？呢個大家都一定有呢個 concern 嘅，即係人工係最貴嘅。咁所以咧，佢通常都會有一啲 backup procedure，就如果你要 backup 去一個 NAS 啊，定 backup 去就 USB 手指啊，啲咩？佢預咗嘅。咁但係你話呢個係其中一個想法。咁但係你話唔係，我唔係想要咁，我唔係想要 backup。我係想將啲 whip 咗嘅 file，我想抄俾我啲 friend 啫，即係我嘅目的係想咁啫。我話咁咪直接抄嘅，我話咁你就喺個網絡度，你見到佢有個共享出嚟嘅目錄嘅，咁我就直接將成隻 CD 或者將成個裏面嗰兩 T 嘢，成個可以直接抄晒出嚟嘅。唔係，其實我之前我都試過一部機咧，其實佢都算 whipping 都算係容易搞㗎啦。係啦，咁佢哋個葡萄牙呢邊佢哋嗰堆嘅 software team 嗰條團隊咧做得好嘅，咁佢所有嘅產品其實依方面嘅嘢個 support 咧，都做得幾完備嘅。咁呢個就係佢哋嘅 edge 啦，我覺得。即係好似玩親串流都用 WAN，咁其實唔用 WAN 得唔得嘅咧？我有我嘅睇法嘅。咁但係如果我哋可以將頭先嗰堆嘢，你到嗰個問題，我哋可以就用嗰部機，好去做示範。咁就話因為嗰部機其實 INEOS 嗰部機咧，佢裡面就裝好咗個 WAN，同埋唔裝 WAN，即係佢有佢自己嘅播放軟件。Sense 個 app 係佢裝咗㗎啦，原廠一出廠喺原廠英國嗰邊，佢出廠就已經裝咗 WAN 㗎。咁你就已經好似着 WiFi 同熄 WiFi 咁樣啦。enable 佢同 disable 佢嘅，咁所以我哋做 A/B test 就會比較容易啦。即係譬如你想播頭先我哋咁樣播翻同一首歌，用佢自己本身個系統播一次，跟住再用翻 Roon 又播一次同一首歌，咁你大約就知道其實每個播放軟件有冇分別，或者係咪真係 Roon 係好聲啲？其實由屋企個 router 啦，我哋照去咗頭先我講咩 Zain 嗰隻第一隻 switch 嘅。頭先之前我哋夾 Tyco 都係有嘅。咁就頭先就係話由 Zain
去隻 Extreme Switch，而家就唔係啦。係。而家由於咧 Ineos 咧，佢哋建議用慢速係最好聲嘅。嗯。咁所以我哋就用翻 Ineos 嘅Phoenix Net 嗰隻行咗 O6O 嘅嗰隻 Switch，即係下低呢個銀色呢個。係啦，可以愛嚟做播放嘅。咁所以而家就係用依隻而家就係由依隻 Switch 落去依隻 Switch 再去部 Statement 咁樣。而家係行緊 One 嘅，即係播翻同一首歌先。這一首就係得。頭先啱啱呢個咧就係 Ineos 嗰個聲，自己呢個 Zense 嘅嗰個 Apps， 之前就係 One， 係啦，有冇結果？大家第二嗰個 OK， 明白。兩個其實都係播翻同一個嘅本地檔案嘅，即係本身都係播翻嗰個 WAV file，只係話用唔同嘅播放軟件嘅啫，個分別硬件都一樣噶啦，即係都係用嗰部機裏面都係8分線電，都係行兩個 O6O 一樣嘅，成個 hardware wise 係冇分別講，只係喺裡面嘅嗰個軟件嗰部分用唔同嘅播放軟件，一個行 One server， 一個就係行翻佢本身免費嘅嗰個軟件，咁樣去做個 A/B 比較。即係證明咧，因為之前你有冇睇我條片講呢部機啊？咁我最後我都係揀咗 Zen 嚟同大家分享嘅嗰係啦，即係因為我自己比較，不過嗱，我哋都咁講兩睇嘅，因為我覺得 One 咧其實好多時係 setting 啊。嗰度都好大影響啊！即係有時你，即係你有冇心機去 set 嗰啲嘢咧，可以爭好遠啊！係啊，但係頭先 OK 已經爭好遠嘅，咁但係頭先嘅嗰個 One 嘅 performance 咧，係我已經 fine tune 咗嘅。OK， 將好多一啲唔需要嘅 filter 咧，我已經 remove 晒㗎啦。OK， 係啦，即係盡量將一啲嘢喺 One 裏面可以閹嘅，而佢 default 預設嘅時候係裝咗入去嘅嘢咧，我都會係通常嚟講，我都會特登去殺晒先。哦，咁所以其實某程度已經係個 fair test 嘅，即係已經盡量 tune 好啲個 One。我個人係中意行native 咁樣播落去俾部解碼器，而唔將喺部 music server 嗰度做聲頻嘅。個人喜好，我對於透明度嘅追求咧，有個奇怪嘅執着嘅，即係我對於我嘅感覺就係話行 DSP 同唔 DSP 咧，我成日都覺得行 DSP 好多時你可以加到一啲密度上去，即係譬如我將一啲嘢將個16:44.1聲頻做 DSD 128啊256嘅時候，我發覺個密度勁咗喎，呢個我成日都有呢個感覺。但係如果你話喺 classical 裏面我想要嗰種透明度，我就發覺其實嗰係一個取捨嚟嘅。我就覺得行咗 DSP， 通常你就覺得多浸沙嘅，但係個密度好似多啲。但如果你話聽個透明度咧，就冇 Beat Perfect 咁透嘅。呢個我個人嘅感覺啫。如果我部解碼器有做聲頻嘅，佢可能都有啲我哋叫做upsampler 啊或者 scale upscaler 嘅硬件嘅話，咁其實佢預咗你係 Beat Perfect 俾佢，由佢硬件嘅嗰個聲頻器去做一次聲頻啦。咁就其實就某程度上就通常我哋就喺個 music server 裏邊就 Beat Perfect 俾咗佢先，就由佢個解碼器嘅硬件個聲頻去直接再去做自己內部處理咯。快慢嘅其實第一部機。一方面佢行快 CPU， 行快嘅 network， 咁嗰間公司咧，佢就建議全部都係行慢嘅 CPU， 慢嘅 network， 行100 Mbps， 即係兩間公司其實兩個完全兩套唔同嘅 flow 嚟嘅，即係同一個 run 嘅 system， 同一個 run system， 我哋試下一個，即係今次係比快慢其實比快慢，係啦，即係因為冇一個好難可以做到最客觀，咁但係咁樣係照做較為客觀去睇下有冇究竟其實快 server 同慢即係，因為佢哋成間公司有成套 flow 嘅，佢話 CPU 唔使咁快嘅，Switch 都唔使咁快嘅，行100 Mbps 夠嘅，呢個係佢哋成個 belief 嚟嘅。咁依間公司又唔係個 Tyco 係全部啲嘢都係要快嘅喎。Dual Xeon
雙 Xeon 嘅，即係真係同 data center 裏面行兩粒 Xeon 行 fairness。OK， 佢兩粒 Intel Xeon， 佢兩邊全部都係同嘅 heatsink，就將所有嘅 CPU 嗰個95火每邊咧嗰啲嘅嘢行被動式咁樣嚟散咗佢。係啦，如果大家有睇過佢裏邊咧，都好誇張嘅。係啦，咁佢哋你見到兩間公司乜嘢都好唔同，一個我要行低噪音，我要行15火 CPU， 因為佢就覺得話我行15火嘅 CPU， 我份 LPS 係可以做得冇咁 noisy，即係每一間廠會有唔同嘅 feel。佢話唔係我要行快，係咁調翻轉，佢係咪一定要行 Moon 咧？嗱，佢自己原廠其實而家都自己開發緊佢哋自己另一套嘅叫 XDMS 嘅播放軟件嘅。OK， 呢個係啦，呢個。咁而家就係Helios。咁我介紹下呢張碟啦。頭先係播緊呢一張碟裏邊第4首啊。咁係咩嚟嘅咧？咁呢個係2L 公司嘅錄音啦。2L 一出名都係好高製式啦。咁同埋呢個點解會揀呢隻咧？因為咧就變咗張相俾你睇下就知啦。佢咧喺一個挪威一個教堂裏邊錄嘅。咁咧嗰個教堂咧係好哇！呢張相真係好似 Lord of Ring 嗰啲咁啊，係咪知唔知啊？有大規模得嚟咧，佢亦都有嗰個擴散嘅感覺，所以我覺得呢隻歌好好聽啦，所以呢個我就拎嚟試音，我覺得好好咯。到Tyco 咁跟住咧就用翻佢哋嘅 switch 啦。係。咁跟住第一段咧，即係行1 G， 但係第二段即係由我哋 Zayin 落去隻 switch 係行1 G 嘅速度嘅，由條 DAC cable 落去部 switch 就係行緊10 G 嘅。好，咁啊點啊？有冇咩結果啊？大家有冇咩感覺啊？係第二個。咁我 OK 第二個，咁我都覺得呢個第二個係好啲嘅。大家都行緊 Moon 㗎，係兩個都係行緊同埋一個嘅播放嘅形式。但係我覺得咧，其實呢個如果老實講，你問我覺得唔係好公平咯。係唔公平，因為其實兩部機嘅價錢都有距離，即係啦。即係證明咧貴得有道理嘅，即係有時黑音響呢樣嘢，所以啲人成日話：哇咩咁貴咁貴！我有時我哋唔係睇個價錢，睇個價值啊！即係嗱，呢個耳仔就話咗俾你聽，大家聽個價值啦。即係大家都知呢部嘢唔講失笑噶嘛。係。咁但係亦都可以諗，點解佢4年前係可以做到呢個 performance 啫？OK， 佢差唔多有4年啦，係啊。但係會唔會收到風有新嘢咧？有新嘢，有新嘢。咁大家等一等先嚇。唔係，呢部機會繼續出嘅。OK，即係佢淨係一個再 top 啲 model 你先。係啦，佢會有另一部機叫 Olympus 嘅。咁就去到另一個價錢，我未聽過。係，我自己都唔知。我希望而家3、4月啦。係，我希望5月頭去到慕尼黑嘅時候咧。咁應該都好大機會嘅。係啦，有聽嘅。因為唔係機我就訂咗㗎啦。係啦，香港都有好多師兄訂咗啦。OK，好。香港啲師兄好厲害，好厲害，好期待啊！咁我想問下，即係你個prefer 或者你覺得每種線材，即係可能你個光纖啊、RJ45啊、盤線，即係甚至乎可能而家你上次有講過 DAC，每種嘅線材佢係有咩唔同？我覺得 fiber 其實係好靜嘅，輕微唔夠低。講個 darkness 嚟講，其實我覺得光纖係最 dark 嘅。如果你話兩者之間，咁你話但係中間你譬如 switch one 同 switch two， 你係講緊依個位啊嘛，即係喺 switch one 靜嘅，但係有時其實你話係唔係真係想要你嘅嗰陣低咧？未必，
如果你要校翻嗰陣低出嚟咧，你要喺第下面嗰隻 switch 嘅，假設再下面係 stream 碼嚇，依隻 switch 嘅嗰度啊，你呢隻 LPS， 你如果假設你呢度有隻 LPS 俾佢，呢隻要俾翻肥啲，肥啲嘅先，我嘅 what I mean by 肥啲係個 base 要 wish 啲，去燉翻嗰陣光纖嘅嗰件事。如果你話我好堅持要玩 fiber， 依個係我，如果我要咁你話哦 LAN 線其實我中意多啲嘅。其實我自己個人就覺得係咪需要行光格咧？我呢度係冇光格嘅。我唔係話我唔識玩啦，因為好多年前我都有做光格。因為我隻細煙都係行到光格嘅，兩隻都係實係做到光格。細煙同隻 Extreme Switch 其實我哋而家都可以做到行 fiber 嘅線塊嘅。咁點解你話我哋少做咧？好多時RJ45就多陣味嘅。你好多時就有時話我通常用翻 LAN 線，我就過嚟校翻陣味。咁但係我就好少再喺你話用我隻 SAIN 落去隻 switch 度咧。中間嗰關即係 switch 1同 switch 2之間行 DAC cable 嘅。Tyco 係建議咁樣嘅，即係佢係建議連續2次行 DAC cable 嘅。咁我就冇嘅，其實我中間嗰環都係當然因為佢有出自己 router 啊嘛。咁佢出自己 router， 咁梗係話叫你用 router 落去 switch 落去 server， 全部都係行 DAC cable 啦。咁又唔係話貴，因為200蚊港紙一條，即係唔係啲咩嘅好貴嘅線材先嘅，亦都冇貴嘅線材俾你買，因為你要行10 G，即係你要行10 G data 咧，你嗰度裡面嗰個線嘅嗰個 spec 一啲都唔好 ，impedance 個阻抗係一啲都唔可以錯嘅，即係唔好講好冇聲。你第一件事個阻抗唔錯得先，因為你去到行10 G 咧，我由你個 switch 1同 switch 2 send 過嚟嘅時候，如果一路個 impedance 都唔啱嘅話咧，佢呢度咧會成日都會收唔齊嘅，或者有咩事咧會有 rework 㗎，就會叫你頭嗰隻做 send back， 即係再 resend 嘅呢啲成日都會咁樣叫個 send 翻個 error signal 叫你做 resend 㗎，好麻煩，咁你就咬唔到10 G 㗎啦。咁所以行到10 G 嘅時候咧，第一件事你一定要成件事個阻抗唔錯，亦都唔會喺個空氣上面 pick 到 noise。因為你不斷 pick 到 noise 咧，其實你依邊你一 check 個 ECC check 心就錯 ，check 心一錯嘅時候又叫你做 reset。係因為你其實10 G 你點解行得咁快嘅時候咧，你一定你收唔齊，你一落去下面有 check 心，一 check 心話錯完之後又叫你做 reset 咧，就唔 work 㗎啦。咁所以其實對於啲 Hi-Fi 廠，其實佢冇乜幾多個手段咧嚟校聲㗎。因為你要行到100 MHz，I mean 嗰個 impedance， 即係100啊。咁你要行到2 GHz、2 GHz 嘅嗰個速度嘅，又要一路都冇錯個 impedance 咧，好難嘅。所以佢哋冇乜手段玩嘅。你揾條銀線嚟玩咧，好難玩到嗰件事嘅。咁你問，所以DAC cable 係咪正？如果你問我喺我個經驗裏面，如果以 Tyco 自己啊，switch 佢自己出隻 router 出隻 switch 嘅，又嘅 router 落去 switch 嘅時候，係咪行翻 DAC cable 好聲啲？喺佢嘅公司裏面嘅產品係，我真係要咁樣答你。咁但係我唔係玩緊佢呢個 house 嘅東西嘅喎。咁我就話其實我覺得可以玩另外唔同牌子嘅 RJ45嘅 lens 嚟校聲。可能個寧靜度冇佢咁靜嘅，但係你有時校翻份中頻嚟咯。我個人嘅玩法會咁咯。OK， 好啦，咁差唔多啦今日。好，thank you。好啊，希望大家喜歡啦。咁樣係，thank you。OK，多謝晒，多謝晒。OK，多謝晒。